大家好，之前咧我好耐之前聽阿無良軍師水哥嗰陣咧，啲人就話：喂，阿水哥唔好動起隻腳啦，係嘛？啲姿勢唔優雅咁。咁我咧就真係完全唔覺得有啲咩唔妥，因為當然啦，8萬 KOL 就最好坐喺度企動動啊，從一個好靚嘅 background 啊咁樣去播新聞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呢啲小成本零經營嘅係咪？咁我就梗係點舒服點嚟啦。你叫我坐喺度，老人家腰骨又痛，膝頭哥又脆，坐唔得耐啊陰公。咁所以我都係選擇一個平躺嘅姿勢。我而家呢一個呢，就係我最舒服嘅姿勢，冇錯。好啊，嗱，睇下大家今天有什麼新聞先。嗱，首先講呢單啦。我有個朋友仔咧就 send 咗呢一單新聞嘅 update 俾我，喂，我真係唔信喎，點我都唔信噶啦，即係就算佢係播新聞播咗出嚟咧，我都好大嘅 question mark。71歲香港女子喺台北車站遭44歲嘅台男性侵，被告咧一度咧就坦承咧犯案。再推翻供詞，即係一開頭就認咗，後尾咧就話唔係。咁啊，檢方啦，即係檢察咧就徵求啊，要求佢判刑7年。44歲強姦一個71歲，即係一係咧你就話俾我聽條女係靚到羅琳咁樣咧，我就會信咯。又或者李嘉欣、鐘楚紅都未夠71歲啦。你話要阿河馬同阿可伯70幾對40幾就話啫，調翻轉，哇！除咗法國總統，我真係諗唔到有另外一個 example 可以 reference 到。仲要喺呢一個台北車站，光天化日底下，竟然無視法律，呢啲唔講啦。哇！你有幾火緊幾猴急，你先會強姦一個71歲？仲有你71歲嘅香港女人，71喎，唔係21、31、41喎，你點會71歲嘅香港遊客醉倒喺個台北車站？喂，成件事呢就係唔正常加唔正常加唔可能，即係陳同佳嗰單嘢都冇咁爆，所以我都係要等後續。好啦。咁啊 Benz 咧，許紹雄就離開咗，我哋都一日啦，一日係咪日領啦咁，有好多新聞咧出街咧，就將個焦點就移咗去話好多明星去睇佢，咁啊好多明星睇佢啊，固然之見識到阿 Benz 咧個人係幾咁正面啦，樂於助人啦，扶持後輩啦。同埋起碼唔係嗰啲酸縮度啊，指住個鼻啊、大鼻啊、鹹濕啊、猥瑣啊、搞啲後輩啊、性騷擾啊，唔係呢啲鹹豬手嘅老屎忽咯。咁但係咧就開始有啲爭議咯。咩爭議咧？嗱，其中一個咧就係話黃翠如。嗱，黃翠如嗰條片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啦。如果冇睇，自己 Google 啦。咁我都唔專登 cap 片㗎。阿黃翠如同阿蕭正楠咧接受訪問嗰陣咧，我就覺得即係你話佢係咪笑咧？嗰個絕對係一個笑。但係你話佢係咪哇傷心到咧？即係人到最傷心嘅時候咧，即係 touch wood 啦嚇。我未經歷過至親 pass away 啦咁。咁你話佢係咪阿 Benz 嘅至親咁？一定唔係啦。好老實。如果佢自己阿爸阿媽過身，又或者佢嘅小朋友過身，第一，我相信佢冇呢一個心情走出嚟接受記者訪問。第二，你話如果真係自己至親過身，佢會唔會笑得出呢？我覺得佢笑唔出。但係有啲人話喂，嗰個笑呢係即係基於禮貌，對住鏡頭會有一個笑容，我唔 buy 呢個説法咯，即係。佘詩曼，你覺得佢笑唔笑得出？佘詩曼佢喺澳門，佢都係出席緊 function 嘅，佢都係做緊嘢嘅。但係一講到 Benz 嗰種深厚嘅感情爆出嚟，喊要好努力抑壓自己嘅情緒。喂，你唔好話
你唔好話佘詩曼啦，嗰晚3個鐘頭直播，一開波嗰陣我都好唔開心。即係你對住一個我哋睇住，唔係我哋睇住佢大，係睇住佢嘅作品成長嘅香港人嚟講，許紹雄呢個名係非常之熟悉，由佢做電視啦、電影啦，佢而家仲有作品。仲未出街，仲有個遺作係咪咩女王？睇下陳偉啊，同阿佘詩曼嗰套佢個遺作啦，仲未出街。咁你話聽到一個咁熟悉嘅藝員、藝人、明星過世，正常人都會唔開心啦。但係我唔明白點解黃翠如要笑咯？蕭正楠你唔見佢笑？你唔見蕭正楠嘅嘻嘻嘻咁樣喺度依起棚死人牙走出嚟笑？所以有啲嘢咧就唔好話，只不過係佢好傷心，爭啲喊噶啦咁。我唔 buy 呢個説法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那一邊廂咧就到高海寧。嗱，高海寧咧同阿 Benz 嘅感情咧，我覺得就絕對深厚過黃翠如。有啲人話高海寧假，佢假唔假咧？個人咧，我就覺得佢應該唔會假得去邊，因為咧，即係我阿女神啦。一個不食人間煙火嘅女神李佳芯，佢喺圈內唯一唔多嘅朋友，其中一個就係高海寧。咁你諗下，經過李佳芯鑑證嘅高海寧，佢假得去邊？大家有冇見過高海寧嗰啲話哇咩陪有錢佬啊？一陣間又同邊個不和啊？同邊個爭氣氛啊？起槓啊？又或者係咯，俾人包養，冇呢啲負面新聞。你話高海寧係咪好靚女？見仁見智，我覺得佢麻麻，身材好，佢都係一步一步由女3、女2、女1咁樣行出嚟嘅。佢從來都冇攞自己嘅身材去賣弄啊！有嘅，夾硬講就係之前咧有一個係咪旅遊節目，佢喺個泥漿嗰度嗰一幕，我都久久不能忘懷。但係你話佢攞呢個身材嚟加快佢事後啦，我當佢個目標係事後啦，冇攞呢啲咩下三濫嘅手段咧去為自己謀取一個捷徑。所以你話阿高海寧絕對唔係一個差嘅人先啦。咁你話需唔需要咧？好似邊個之前死啦，我又唔記得咗個有個名啊。有一個亞視嘅綠葉咧，咪走過去歐錦棠係嘛？佢走過去無線，佢就話咧係咪肥姐啊？定係邊一個前輩過身嘅時候，佢就話佢行出去諗住同記者講嘅時候咧，阿樂小姐咧就一嘢叉過去，就話你唔好講啊，等我講。係唔係一定要喺呢啲生死嘅面前，仲要喺度諗啊？我大過你哋，我要記者採訪我要做 leader， 我要做公佈嗰個，我要做黎智山，我要同大家講話嗱，阿 Benz 過咗身啊，乜乜乜。咁你話高海寧就，我覺得佢唔會有呢一個腦筋啊。如果佢有呢個腦筋，佢攞時候好耐啦，係嘛？係咪咁講啊？佢係咪扮喊？又話佢冇眼淚？喂，唔通對住咁多個鏡頭，我要真係七情上面，將自己所有嘅情緒放喺記者面前咩？點啊？你？有一個蜜蜂喺出邊。嗰個唔係蜜蜂啊，烏蠅嚟㗎。唔係啊，蜜蜂㗎，真係蜜蜂嚟㗎。咁你想點？你想點啊？我拍緊片喎。喺呢度。你做完未啊？我做完嗰個。你温緊啊嘛？OK。咁你 continue 啦。但係你喺度，我唔知講咩喎。你可唔可以匿去姐姐間房啊？點解啫？你中意啊？Up to you 啦。我已經冇咩氣力㗎啦，今日對住你，因為我嘅能量已經用完啦。題外話，阿 baby 話：哇，工作咧好忙啊，好多嘢做啊，好 frustrated 啊咁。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難處啊，好似我姐姐咁，又話病啊，咁係咁 delay 翻嚟嗰個時間個日程 delay no more。咁尤其最近我工作上又有啲轉變啦，又要 handover 啦，日日都有會開啦，仲要一日去4次
阿豬仔嘅學校去送嘢啊、接嘢啊咁。每一個人咧都有難處嘅，咁但係大家要諗諗咧，喺生死面前咧，所有嘢都唔係一個大嘅問題咯。要慶幸仲有得撈啊，係嘛？我都唔知幾時俾人剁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呢度啊？好啦，咁啊講完阿高海寧啦，咁啊繼續講翻佘詩曼啦。嗱，佘詩曼咧點解佢會係一個強人咧？佢好快就吞到自己嘅 mindset 啦。佢話：喂，我唔會再喊噶啦，我會照顧你嘅屋企人。其實呢啲先係最阿 Benz 最唔放心，同埋即係好似阿大 S， 即係又打下叉啦咁。阿大 S 過身，一陣間又話佢老母有幾傷心，一陣間又話小 S 有幾傷心，有冇人提過佢一對仔女啊？嗰對仔女係咪最需要人哋關心同埋影響最大嘅人呢？以人為本嘅時候，係咪大家要關心下佢兩個小朋友呢？咁我見到阿小 S 啦，帶住嗰條骨灰頸鏈去參加金像獎。你第一時間你就攞阿大 S 出嚟調侃又好，講笑又好，自嘲都好啦咁。如果真係至親，好簡單，我舉一個唔係好適當同埋唔係有啲過分嘅例。如果小 S 今日死嘅係佢其中一個女，佢仲會唔會可以1年之內行翻出嚟大家嘅面前，仲要攞佢死咗個女嚟開玩笑？大家問心，如果死嘅係我，唔理佢係第一個定第三個啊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。你係同阿大 S 好 close 啊，10幾歲你就出嚟打拼江山，到今時今日大家名成利就，但係始終嗰個係你家姐，係至親，但係唔係真係親到幾個月你攞出嚟講呢個，我覺得。如果佢唔攞出嚟講，啲人又話啊你避談啊各樣啊咁，但係至親唔會攞出嚟講噶，唔會攞出嚟笑噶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我個仔 touch wood 瓜老襯，我會唔會攞出嚟講笑？我諗10年內一提起就會爆喊啦，係嘛？就算你係明星都係一樣嘅，有啲嘢呃唔到人嘅。嗱，佢嗰條鏈呢就骨灰啦。咁首先我都同阿朱弟有討論過呢一個問題，就係話，點解一個人嗰個死咗之後火化完嘅骨灰你要分咁多忽嘅？哦，即係你屋企係擺啲，我屋企係擺啲。喂，唔係好老禮啦，係嘛？齊齊整整唔好咩？點解要分？又唔係太公分豬肉。仲有點解范瑋琪開演唱會嗰條鏈又係骨灰鏈？即係點啊？哦，俾自己屋企人都唔夠，仲要咧 friend 都要分啲，定係借嗰條骨灰鏈啊？哇！真係呢一個熱度唔好蹭啦，唔適合咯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阿 Benz 在天有靈，應該7日都未回魂嘅，仲喺親人嘅身邊彌留緊。即係如果大家信佛啦，咁如果佢聽到阿佘詩曼嗰句就係話，我一定會照顧你屋企人。佘詩曼係一個講得出、絕對做得到嘅人，同埋佢好敬重佢身邊每一個，無論係台前幕後啦、高層啦、基層啦，佢都會關顧到嘅人嚟講，有阿佘詩曼呢一句呢，我相信阿 Benz 應該走得好安心咯。好啦，點啊你繼續喺度啊？諗住你可唔可以出去啊？You disturbing me。我知啊，但係你喺度，我講唔到啲嘢啊。好啦，我已經趕咗佢走啦。因為有啲新聞呢，第一我唔想去聽，第二真係唔學唔得㗎喎。唉，堅尼地城6 van 失控，鏟入路口便利店。堅尼地城呢，28號啊，晏晝1點40分，一部綠色專線小巴喺士美菲路呢同科士街交界，懷疑失控，直鏟便利店。便利店玻璃碎咗一地，個車頭有一半係懟咗入便利店入邊嘅啦。
咁我話嗱嗱聲睇下個的士司機，唔係個巴士司機幾多歲啊？66歲。喂，我真係想問下呢一個運輸署，究竟咧要死幾多人啊？同埋要撞爛幾多間咁嘅鋪頭咧，先會去諗住調低職業司機嗰個年紀上限呢？喂，大家都睇咗好多單啦，係嘛？的士撞，然後70幾歲嗰啲，哇！自炒又好，撞人都好啦，要發生幾多單草菅人命、心理加生理嘅問題。60幾歲，喂，行都唔快啦，你仲要佢揸車揾食？嗱，咁當然啦，呢一單呢，就係話個66歲巴士司機呢，就話：喂，我明明有拉手剎嘅喎，係部車嘅問題。有拉同冇拉，除非係 check 翻你個 CCTV 嘅啫，喺個車裏邊。咁係唔係一啲人冇拉，唔記得拉手剎，所以係嘛就賴話係架車嘅問題，嚟規避一啲自己應該要俾人罰？邊個俾錢啊？間便利店撞到咁樣，如果有人命傷亡，邊個俾錢啊？保險啊？嗰度有呢，肇事嗰度有，使唔使賠1個幾毫？會唔會有佢份？真係唔知啊！好恐怖咯！扣咗安全帶未？真係老虎啊！真係呢啲，唉。嗱，好啦，咁啊講埋呢一個青紅蘿蔔煲豬展啦。龍尾村碎屍案啊，蔡天鳳呢件事呢，我估唔到呢要排咁耐呢先排到咯。死者而家仲要係排最皮毛嗰個啫喎。死者蔡天鳳嘅前家姑李瑞香向警方咧隱瞞疑兇啦，個仔鄺港智啦，同埋個死者丈夫啊鄺球嘅行蹤，為妨礙司法公正罪成，判囚18個月。咁都係啲慈母多敗兒啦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如果阿豬隊友犯事嘅話呢，佢阿媽一定就係李瑞香呢個角色。點解？因為佢哋曾經做過啲嘢係類似嘅咯。無論嗰一樣嘢係啱與唔啱，佢哋都會攞佢哋屋企嗰套窗口一致對外。我唔知我有一日呢，會唔會都係變成一個咁樣嘅慈母多敗兒？但係喺佢細個嘅時候，作為老母唔係一定要教佢三觀正，乜嘢該做，乜嘢唔該做。我可以接受你唔合格，可以接受你0分，但係我唔想你去偷睇攞一個100分翻嚟。呢一個係我一早已經同佢講。其他嗰啲大善大惡、大是大非，當佢差唔多到咗年紀，我會同佢講。就算而家我喺條街見到一啲人哋唔啱嘅嘢，或者我睇唔過眼嘅嘢，我都會同佢講。我話佢咁樣做，咁樣有 A 同 B 唔同嘅人嘅説法嘅聲音，我呢就覺得 A， 咁你點睇啊？咁佢都會話哦，可能呢，佢又覺得 B 都有道理喎，咁咪討論咯。我覺得良性嘅溝通同討論，大家都可以 think big 係咪 TVB 啊，兒童節目 think big。咁你話李瑞香呢一種阿媽呢，根本上佢就係助長同埋孕育咗邪惡嘅土壤。如果 day one 佢哋屋企有任何一個人可以喺呢一個殺人奪錢嘅計劃初期嘅時候，已經有人企出嚟話：係咪傻㗎你哋？你係咪黐線㗎？你咁樣係會以命償命，就算你香港冇死刑都好，你終身都係要喺個監倉度。咁你貪翻嚟嗰層樓，你可以有啲咩得着呢？樓就喺外面，你就喺監倉。就算你坐30年，仲有命出翻嚟，你都冇命享啦。再 stop 唔到嘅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哋夠膽實行，我就夠膽報警。你要劏阿蔡天鳳，你就要先問過我。如果你係連我都唔放在眼內嘅，咁我已經通知咗阿邊個個 friend， 係話通知咗5個朋友，佢哋手上邊已經有晒呢一個劇本噶啦。
once 可能一個月、半個月，佢哋 contact 唔到我呢，佢哋就會報警。咁我呢5個朋友呢，你就自己估下係邊個啦。咁我有17000咁多方法可以 stop 呢件事，錢係咪真係咁大呢？當然我唔係話哇我自己好有錢啊，咁我都係普通正常一個非常普通鬥緊糧嘅市民。咁你話有一層咁靚嘅樓係嘛，8000萬啊？有冇人想要？梗係想要啦，唔想要啲人買六合彩跑埋嚟做咩呢？但係當你如果全家都係撲街嘅，咁就真係唔係一樣人就不進一家門咯。所以佢話喂，求情，哇有冇搞錯啊？大飛同埋幫佢搭路嗰個先6個月，我要18個月。喂大哥啊，人哋搭路唔知佢係着草懟冧咗人啊嘛。咁你哋係成班人夾埋，分分鐘下個奶奶仲要有份呃佢個新抱。喂，你諗下喎，即係個幾星期前仲一齊食飯，其實嗰下個心已經諗住懟瓜你。哇！我除咗睇電視劇、電影有呢啲劇情呢，我真係想像唔到人嗰個貪心貪婪。喂，係每個人都貪，人性係最醜陋噶。但係當有一日你身邊最親嘅人行上歪路嘅時候，有冇一個人可以出嚟拉一拉，即係棘一棘就得噶啦？我記得屯門色魔林國偉佢講過噶，佢話佢忍唔住啦，強姦啲女仔啦，咁啊後尾呢，因為屯門風聲太緊，佢就匿咗去佢家姐嗰度住啦。佢話佢成世人得一個朋友，咁啊嗰個朋友呢係會開解佢啊各樣啊，後尾呢個朋友都係去探佢啦，即係我都係聽阿翁女俠講嘅啫咁。咁但係呢，即係那一邊廂呢個記者訪問佢嗰個 friend 嗰陣呢，個 friend 呢個版本就係話吓，我同佢係非常普通嘅朋友嚟嘅啫，根本上熟都唔算不上啊！即係你諗下，如果有一個朋友可以喺佢諗歪咗、做錯咗嘅時候，去話俾佢聽，你應該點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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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街翻佢行翻一條明路，咁你呢個世界係會幾咁美好？即係當然啦，我都未做到啦。當我身邊有啲人做啲仆街嘢嘅時候，我唔會出聲 stop 佢咯，因為嗰個唔係我嘅至親啊。有啲人反而會覺得話：你識咩你係嘛？你自己係好巴閉咩？我又唔係人哋老母，我做咩要同人哋教女呢？教仔呢？係咪？所以都不要説那麼多東西，不是自己的事情。就唔需要去過分關顧啦。好啦，嗱，艾威咧就證實師母嘅死訊。關海山啊，第4任妻子蝦嫂早前呢，早2日前啦，就打呢一個流感針，今日咧就忽然離世。都係嘅，日前好能嘅一個人出席朋友聚會嗰陣咧，都係生猛嘅。咁啊，蝦仔話尋日同媽咪視像電話嘅時候呢，佢仲精神奕奕，點知呢？今日醫生呢就話佢心臟積水同心血管有小撕裂。唉，關海山都走咗好長一段時間啦吧？真係28號都幾流年不利喎，呢一個日子。好啦。咁希望大家都真係注重下一啲健康咯，而唔係話我而家冇事冇幹啊，就唔使諗啦，咁啊食飽啲啦，係咪？尤其而家咁多嗰啲咩buffet啊，食到飽啊，任食啊咁。年紀一個唔係淨係話肥與瘦啊，尿酸問題咧，係咪？睇清楚啦！嗱，我好人好事開始出嚟啦。咁啊，見到咧 Facebook 有一個 page 啦，就係話啦，當年做空姐嘅時候，佢應該講咗10幾年前噶啦。佢就話啦，好記得咧，有一班飛機咧就飛去新加坡，佢咧就負責其中咧個其中一個客就係 Benz 航。
當時佢係一個人搭飛機，全程好低調。嗰班機咧，當時90%都係大陸客。然後咧，阿姐咧就喂派問卷啦，叫啲客填啊咁。咁佢就厚住面皮咧，就問阿 Benz 就話：哎呀你好啊，許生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方便填個問卷啊？咁許紹雄咧就極親切咁樣點頭微笑，然後咧就係咁寫咗4-5頁填咗嗰份問卷。咁阿 Benz 咧就當然會同你填啦，但係如果梁詠琪咧就應該 po 咗呢條空姐狗勢㗎啦。人與人除咗大家都係有眼有口耳口鼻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。好啊，講埋呢單，究竟係咩事啊？流年不順，定係香港嘅地運已經散盡啊？土瓜灣10歲女飛墮5層樓，後腦傷腰骨折送院，疑似就係獨留在家。6樓跌落嚟，1樓簷篷晾一晾，後腦着地受傷送院。土瓜灣，無論公屋又好啦，土瓜灣又好啦，啱啱咧我都同阿豬仔個朋友個同學仔個媽咪傾，即係唔係話個姐姐做得好唔好啊，而係香港尤其在職嘅雙親，我哋好需要一個第三者去望一望，幫下眼。就好似我呢期冇姐姐咁，喂，你可以叫個奶奶幫手嘅，但係你叫一次叫2次，最多叫第3次之後，你都唔好意思啦，係咪？咁行開行埋有一個人幫下眼，都真係好重要咯。咁你睇下大陸嗰啲，係啊，我自己啦，我1年級已經自己行返學噶啦。咁你話喂，而家30年後，就算你而家返學嗰段路係可能5分鐘、10分鐘、15分鐘，係冇啲大嘅紅綠燈口位，但係會唔會仲係我當初我小學嗰陣嗰個環境呢？喂，即係以前係唔會有拐子佬噶嘛，係嘛？而家哇，一陣間有咩非禮啊、強姦啊、偷拍啊咁，做父母嘅除咗要擔心個僆仔讀唔讀個書、捲唔捲之外，仲要去擔心佢嘅人身安全。喂，以前邊有馬姐嘅啫？個個都咁有錢咩？請工人嘅咩？以前啲工人就梳起唔嫁啦，而家嗰啲我哋就好驚佢搞大個肚啦。好啦，今集完啦，拜拜。